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行星二象啊！我哋今日嚟開呢個 Holo TCG 第3彈嘅補充包。好啦，我哋第一盒就出咗呢3張，超勁啊！聽講佢呢個就係一盒1張嘅保底，之後呢2個係喺一箱入面隨機出，好似有個數，但唔記得咗幾多。哇！但係超勁啊！好啦，咁我哋快啲開第2盒啦 ，Let's go！呢個係我哋第2盒嘅戰績啊，出咗1張 UR 同埋1張保底嘅 SR。非常好，非常之滿足啊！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